潮鵝館咧，好重要一樣嘢，我哋唔單止係賣燒鵝嘅嚇，咁我哋亦都有夜晚有唔同嘅火鍋啦，好似豬肚雞啊、羊肉鍋啊咁樣。最特別嘅咧就係呢隻餐神貓山雞鍋，屌起啲香味啦！係啊，呢啲餐神雞嚟喎，呢隻榴蓮雞啊！全部用正馬來西亞正宗貓山王榴蓮。食嘅時間要有嘢，你食嘅時間咧你要咁樣嚇，先嚟有個雞喺度嘅。首先就乜嘢都冇講，食晒啲雞先嚇。有條件嘅話咧，就整多碟靚雞肉落去。呢啲係起咗肉嘅。食完之後咧，就整啖靚湯。哎呀，人間極品啊，人間極品啊！哎呀，呢個味係啊，真係好甜，真係好甜。你話如果再奢侈啲嘅，就再整嚿貓山王落啲湯度。喂，等一等，你知唔知咁樣就50蚊㗎啦50蚊啦！50蚊啦！係啊50蚊落湯底。一個榴蓮幾百蚊㗎大佬，你落咁多落去喎，你真係。要食就要食好嘢。再嚟飲嗰啖湯，你就知道乜嘢叫做不枉此生啊！入嚟啊？點啊？呢個好食正。點啦？呢個好食。好得好得。哇，好正啊！掂啦，啊！